正宗神灣菠蘿啊，真係喺人哋個田嗰度即摘即食。呢個菠蘿咧又唔出口又唔批發，佢哋淨係喺自己中山本地賣嘅。唔買佢係我哋呢度都唔夠銷售。老實講一句啦，今日專登嚟到中山神灣食菠蘿，因為每年咧呢個時候嘅神灣菠蘿係最正噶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呢座山咧就叫做阿計山啦，下邊呢基本上全部都係菠蘿田嚟噶。基本上你只要入到嚟呢條村，成條街無論南北對流定左西右東，冚唪唥都係賣菠蘿嘅。咁我又冇做功課，真係完完全全睇眼緣啊，隨機行入去噶咋。你好，啲菠蘿點賣啊？10蚊斤摘落嚟，上山摘嘅話就12蚊斤。又可以上山摘㗎？哦，即係嗰啲菠蘿喺山上邊㗎。點解自己摘要貴啲啊？但係你哋上山咧，我哋又要人工。阿大山嗰兩個尖尖，就係呢度啦。哦，佢飛咗釘啊分。飛釘係咩意思啊？你唔好理啦，認住呢座山飛晒兩粒釘出嚟嘅呢座山就叫阿計山。哇，10蚊一斤啊！我哋嗰邊個菠蘿可能係1蚊一斤啊，1蚊幾毫。佢話佢湛江嗰邊都有湛江菠蘿喎。係啊，佢哋嗰啲隨民菠蘿咧，主要係做罐頭菜嗰啲，我哋係做水果。佢哋個大個，但係我哋嗰啲咧脆口，你哋嗰個就係甜，但係唔脆口。正宗神灣菠蘿，純甜蜜味，爽脆無渣。咁問咧，點解你哋啲菠蘿寫住唔使浸鹽水嘅嚇？係啊，我哋呢隻品種唔需要浸，我哋嗰啲食咗唔怕個嘴痕，因為我哋種植土質要求高啦。你睇下我呢個係沙質層，沙質地種出嚟嘅菠蘿，到時間就好食啦。你哋可以買翻去食，但係咧從來冇批發出去㗎。點解唔賣去嗰啲市場嘅嚇？唔買去係我哋根本呢度都唔夠銷售。啊，我哋呢個菠蘿18個月先生到一個咁大個嘅。嚇，咁如果係嗰啲細隻嘅咧，啱啱見到嗰啲細隻嘅係幾多歲㗎？呢啲 BB 仔？佢品種唔一樣啊？一樣嘅，都係一樣正宗嘅神灣菠蘿，佢都係生長周期係18個月㗎。細嘅同埋大嘅個味道都係一樣嘅。一樣㗎，無論大個細個味道都係一樣。但係咧，我哋本地人咧係食大個㗎。我理鬼得你大個細個啊！反正我一定要親自落田摘，我心先舒服嘅。我哋大致聞到菠蘿香味啦，嗬！呢啲咧就熟菠蘿啦，好舒服啊！嗱呢啲咧差唔多可以熟啦。我哋又去睇到有黃色嗰啲咧，你有冇見過菠蘿花啊？嗱，呢個菠蘿就開緊花啦。哦，邊度啊？睇下，好得意啊，紫色嘅，好靚啊！呢個時間菠蘿旺季，最主要咧就係賣菠蘿、摘菠蘿到10月份啦。我哋又要種菠蘿啦。體驗呢啲全部都唔使額外俾錢噶嘛，係咪啊？唔使。好多家長帶住啲小朋友嚟嘅。係啊係啊，好有意思啊！我覺得。有冇嗰啲出咗園之後再稱重㗎？即係喺山上面可以無限食嘅。都係摘幾多稱幾多㗎？佢話想無限食喎。無限食啊！即係譬如俾12蚊啊，食到你破產嗰種喎。你話個人係咪冇性㗎？啊，黐筋！嗱呢度咧就我哋啱啱喺田裏邊摘嘅，有3隻細嘅，1隻大嘅。我可以擺翻屋企擺幾耐啊？呢啲擺10個月都冇問題。個3個就35蚊咯。有啲貴喎。嗱呢隻大嘅咧32個1。哦。26個4嘅呢隻，好抵喎呢隻咁樣樣其實。批完之後就唔稱重啦。我哋係原皮稱，唔係批皮稱。阿芬，你做啦，俾埋條命你好唔好啊？種咗18個月賺你嗰少少錢啊，仲要批埋個皮稱俾你啊！我都話你嚟養人哋成個農場啊嘛。嚟啦，正宗神灣菠蘿啊！我哋呢個細菠蘿啊，就30幾蚊，即係大個嘅。呢一個大嘅呢，一隻咧就係26個幾，好似芒果咁。好係好。如果嗰啲其他菠蘿，你條脷已經爛咗啦。哇，非常之甜，完全冇渣，一啲都唔酸，勁甜。其實中間呢個心食唔食㗎嚇？正常。菠蘿一定要食個心，個心先脆㗎。咁點解啲人話唔食個心嘅？神灣菠蘿嘅就可以大膽食啊嘛！哇，唔係田我流嗰啲係清甜啊！呢個菠蘿嘅顏色仲鮮豔過你塊面，大同細一樣都係咁甜，一樣都係咁嘅味道咯。所以你就自己按你自己嘅需要去揀咯。你話26個幾咁樣嘅話，我反而仲覺得好似多啩。全部都係用你哋自己菠蘿整㗎嘛？係啊，現切嘅菠蘿冰啦，仲有呢個菠蘿冰沙啦，菠蘿檸檬茶啦。你冇人哋神灣菠蘿嘅檸檬茶，真係對住個山頭嚟做㗎，哥哥。幾錢啊？我想問呢杯嘢。菠蘿冰嘅話，500ml嘅12蚊。呢個咧？果肉打㗎。呢個咧？呢個15蚊。姐姐自信啲。咁樣一杯咁真材實料嘅嘢賣15蚊，有咩見唔得光啊？大聲啲講出嚟，咪有乜所謂啊？好震啊，佢手震啊！我哋500ml買12蚊，有乜嘢？女人當自強啊！你人勞動，哎呀又努力啊，真係使乜一定要衰俾啲男人睇啊？佢度仲有菠蘿酥啦，同埋菠蘿雪條嘅。嗰隻咁嘅蜜蜂就係夾實我嘅，仲衰過阿芬條女，真係衰。你講得一啲都冇錯。
咁上山又係俾多2蚊雞1斤就可以上山噶啦。哇，其實都抵喎，分俾多2蚊雞就有人帶我哋上山澤喎。我都話一家大細嚟就正啦。你咪當2蚊雞請個導遊帶上白雲山咯，抵啊係嘛？佢成個阿計山啊有好多農莊噶，所以你食完菠蘿咧就喺附近揾個農莊食飯就 OK， 一條龍。呢啲盆栽我係咪可以買翻屋企㗎？可以買。咁都賣啊？咁老實講啊，其實每年就係真係靠呢幾個月賺錢嘅啫喎。如果過咗呢幾個月嘅話，就真係賺得好慢㗎。真係好難發到達㗎喎。因為佢唔算係一個巨大嘅熱門旅遊區啊。咁所以我覺得神灣咧，佢仲有保持住佢哋自己嗰一份質樸同埋單純。I love 中山。哇！我覺得你好開心嘅。我好開心啊！送俾你啊呢個，好啊你仲開心啊？拎翻屋企。